李 Sir，佢哋幾位投訴我哋啲伙計打人。係佢啱啱推我飛落地下㗎，之前仲稱我心口係咁揼，你都見到㗎係嘛？係啊。喂，你唔好亂講啊！我邊度掂過佢啊？你唔信問下佢啊？係咯，阿 Sir，我哋當時諗住上前睇下發生咩事，我哋完全冇任何身體接觸嘅。得啦，嗱，我係呢度嘅副席計官，你投訴呢位 Sir 打你係嘛？你邊度受傷？係啊 ，Sir 望下呢度淤咗笪㗎。你頭先話阿 Sir 打你心口，點解條腰會受傷嘅？你哋差人梗係幫翻自己人㗎啦。我哋唔會偏幫自己啲伙計嘅。不如咁啦，我叫架白車送你去醫院驗傷，到時份驗傷報告會用嚟做呈堂證供。但係如果我哋發覺有人講大話嘅話，我哋會告佢妨害司法公正。阿豪，嗰個白車嚟。Yes sir。咪住！而家唔係咁傷，我唔同你計較啊！我哋走。唔好走住，你真係唔追究啦嘛？唔追究咯，都話乜都唔追究咯，而家。咁冇事可以走啦。Thank you sir。啲靚仔玩嘢啫，如果你哋真係冇做過嘅，唔使驚佢哋。其實唔係有人飛橫攞起我火頭，唔會搞咁多事啦。Sorry sir，我係知道當時應該揾翻呢個環頭伙計做，唔好意思啊。嗱，呢一件事咧，我會循例寫翻個 report 俾你哋環頭嘅 ME。新仔有火係好事嘅，但係如果踩過界或者有咩事整翻自己本簿，係你哋蝕章嘅啫。Yes sir。如果冇咩事，我想走先啦 Sir。點啊？仲係留言信箱啊！或者 interview 已經遲咗咧？唔會掛成大半日㗎咯喎，審犯都唔使審咁耐啦。一日都係我衰。如果柏橋呢次面試真係有咩三長褲短咧，我切腹都唔掂啊！快啲，快啲，點啊？講冇多次啦嚇！我去到嘅時候，所有去考嘅人都考晒，連啲考官都走埋啦。咁即係點啊？交俾環頭伙計處理唔得嘅。我已經同你講咗㗎啦，你係要去搞搞震。咁呢件係突發事，當係半件公事啊！你有冇同佢解釋過？可能佢會俾次機會你咧。我可以解釋，我都已經解釋晒啦。佢哋話安排我參加下一輪嘅面試，咁點啫？就算安排我參加下一輪面試，我今次遲到咩印象分都已經俾佢哋扣晒啦。警察最緊要係乜嘢啊？就係守時同埋有紀律啊！我連呢啲咁簡單嘅都做唔到，點會有機會 pass 啊？嘿，凡事向好嗰方面諗，或者你遲啲先 interview 喎，咁啊預備得好啲咧。叻仔嚟嘅，你睇下你成個都係幫板上啊！嗱，已經睇好你，嚟冇事，食飯先，嚟。唔食啦，冇心機。嗰個咪張 Sir。佢嚟拜邊個咧？唔好理啦，行啦。咦？邊個嚟過啊？唔都係柏橋，但係冇理由佢唔打俾我先㗎。會唔會係頭先張 Sir 啊？冇理由㗎，佢哋都唔啱㗎。唔好講咁多啦，我哋擺一紮花先啦。你大雄峰咁憎我爹哋，佢點會拜佢先得㗎？咁你話俾我聽，李 Sir 墳前雜花係邊個擺低㗎？咁佢生前咁多學生咁多伙計啊，是但一個擺低都得啦。但我的而且確喺浩園嗰度見到張 Sir 啊嘛。你可以突然之間對佢完全改觀，我唔理，但我只係相信我自己雙眼。你唔好試圖用你啲方法去改變我對佢嘅睇法。我唔係咁嘅意思，我只係覺得，喂，你睇嗰兩個人係咪有啲古怪？你嗰架車係咪賊車嚟啊？拖翻台車啊！我過去打佢。喂，唔好住啦，對面人哋環頭啦，等人哋自己處理啦。TC 6341工人電台，麻煩 check 架車，車牌號碼 Kilo Victor 8135。兩位先生，你就唔好走。試下點啊？你話？呢兩個蛋散邊度彈出嚟㗎？唔係同環頭啲伙計溝通好嘅咩？你兩個好中意飛環啊嘛？調咗兩個去尖沙咀好唔好啊？蛋散啊！鬧得好啊！成間餐館啲人都知道兩個叫蛋散，呢啲咁嘅壞印象會跟你哋一世嘅，知唔知啊？你咁嘅反應係咪要話俾我知？成件事唔關你事。Sir， 我當時有勸過佢嘅，但係佢唔聽，咁點啫？阿 Sir，呢單嘢我願意一個人孭晒。你孭得起咩？
你唔單止係蛋散，你仲係垃圾，做錯嘢唔識得去補鑊，仲要掛住卸膊，警隊有呢啲咁嘅人，簡直係蒙羞。同我消失，聽個 B 飛前嚟見我。Yes sir。sorry 啊。喂，靚仔，你又偷嘢？冇走！請問邊位啊？我係休班警員，頭先咪有個後生仔入咗嚟。係啊，阿 Sir 啊，你入嚟先啦。安仔，你同我出嚟，點解你咁唔生性啊？我叫你出嚟啊！走！阿 Sir，我個仔又犯咗咩事？頭先佢喺便利店偷嘢，之前已經偷咗一次㗎。點解我教極你都唔聽啊？阿 Sir，你拉佢去坐監，我真係唔識教啊！切，而家冇證冇據啦，你估我驚你啊？斌仔，你點可以用咁嘅態度同阿 Sir 講嘢㗎？點解你老豆會死得咁早，抌低我一個去對住你啊？我真係覺得好攰啊！你可唔可以放過我啊？你好煩啊！我而家教緊你啊！點解你唔聽下我講嘢啫？你出嚟啊！太太，請問呢個係咪你先生嚟嘅？係啊。咁你只係識張 Sir 同埋李 Sir 㗎啦？原來你都識佢哋㗎？佢哋三個一齊喺學堂畢業㗎，感情直頭好似兄弟咁。後來我知道張 Sir 同李 Sir 唔妥啊嘛，係咪啊？其實呢個只不過係一個誤會，因為我老公爛賭，仲四周圍去問大耳窿借錢，而阿李 Sir 就勸佢收手。點不知張 Sir 就誤會咗李 Sir， 以為係佢告發佢，仲逼死埋佢添。其實成件事根本就唔關李 Sir 事，只係我老公一時睇唔開，先至會走去自殺㗎。原來係咁。最後呢個誤會終於都解開晒。而家張 Sir 只係覺得好遺憾，一直以嚟都冇機會親口同阿李 Sir 講一聲對唔住，而阿李 Sir 已經殉咗職啦。你意思即係話張 Sir 冇再唔妥李 Sir 係咪啊？係啊，其實張 Sir 係一個好重情義嘅人。阿權死咗之後，佢一直都有嚟照顧我哋兩仔乸。佢對李 Sir 亦都唔例外，無論生忌死忌，佢都一定會去拜佢嘅。唔該，你幾大鎖匙？阿輝，我有嘢同你講。有咩聽日先講？唔係咧，件事係關於李 Sir 同張 Sir 啊。我唔想聽啊！你聽我講啦，我啱啱上咗去上次喺便利店偷你條僆仔屋企嗰度啊，原來佢老豆就係韓志權啊，亦即係張 Sir 同埋李 Sir 嘅兄弟啊。唔該，你唔好亂講嘢，我老豆冇啲咁嘅兄弟。你聽我講埋先啦，張 Sir 已經搞清楚，韓志權嘅死係死於畏罪，同李 Sir 冇關㗎。佢想揾李 Sir 道歉，但係嗰陣時佢做緊臥底，唔方便現身啊。後來李 Sir 出咗事之後，佢根本就冇機會同李 Sir 講對唔住，所以我好穩定今日去拜佢嗰個係張 Sir 嚟㗎。你講完啦嘛？做咩你唔信我啊？我淨係相信我自己傷人。但係事實擺咗喺眼前，我哋的而且確誤會咗阿張 Sir。佢對李 Sir 唔係怨恨，係遺憾啊！你咁講，即係因為佢對我老豆有遺憾，所以唔俾我做 P.O.， 調我去報案室，剝削我嘅機會，阻住我去考 B.I.， 仲當眾侮辱我，咁樣叫對我好啊？我唔知點同你講。初頭我都當佢係衰人嘅，但係慢慢我對佢改觀啊。但係表面上佢好似係針對緊我哋，但係實際上佢教緊我哋嘢啊！夠啦！如果你要擦鞋上位，你要改變自己嘅立場，我唔會阻住你。但你唔好用你呢種方法嚟改變我。講咩啊？我知你睇通咗，與其同佢鬥，你都冇着數，所以你即刻轉態。你睇你轉咗態之後，你即刻可以調離醫院監，你仲可以參加火務行動，有機會立功。睇嚟下一次 Best PC 非你莫屬。你咁睇我係靠我自己努力同埋實力㗎。實力？你有咩？你有努力過咩？你有基本功咩？
你睇你平時做嘢又唔跟住 PGO 做，有衝動嘅女街坊，唔知得你咁巴張臉風啦。原來你同佢係一模一樣嗰啲人。李柏橋，你知唔知你喺度講緊乜嘢啊？我講緊你啲衰嘢啊！啲人都係你衰衝動，衰 Fiona 先會死㗎。原來你唔知睇我唔起，仲喺度怪緊我。原來唔係張 Sir 唔妥你，係你一直唔妥我。係啊，我喺你面前同你講，我而家唔妥你。